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immy 啊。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變色鏡片嘅。咁因為好多顧客咧嚟我哋呢度鋪頭配眼鏡咧，都會想配埋一副帶漸進啊、帶變色嘅眼鏡，但係咧因為佢哋對於變色鏡片咧好多牌子佢哋唔係好了解，究竟國產嘅變色質量如何咧？究竟邊個牌子嘅變色先係效果最好嘅咧？所以今日我就做一個視頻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哋唔同嘅牌子嘅變色嘅效果啦。咁我哋首先今日會攞到幾副，包括我而家面上戴呢副啦，同埋呢度我哋有一副國產嘅眼鏡。呢個咧係我自己戴嘅，另外一副係尼康嘅變色啦。呢個咧係一個顧客配嘅蔡司嘅漸進變色嘅。咁我哋等陣可以睇下呢四副，咁加埋我面上呢一副啦，睇下到變色出嚟嘅效果啦。咁我哋今日用到嘅儀器咧就係呢個紫外線燈嘅。咁呢個紫外線燈咧就可以將佢成個變色嘅效果整到比較明顯，同埋喺佢可以睇到一個佢變最深色嘅一個效果。OK， 咁我哋首先嚟睇下，依家我哋擺住呢副咧係國產變色，係啦，國產嘅萬新變色。咁呢個咧係我哋鋪頭個肥仔店長啦，佢自己戴嘅一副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大概照翻個10零秒啦，咁佢嘅變色效果就已經顯現出嚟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呢個變色效果。呢個燈唔係非常均勻啦，咁我哋可以再將佢唔同嘅位置就照一照啦。OK， 依家就變完啦。變完咧，我俾大家睇下佢戴上面嘅一個感覺啦。係啦，咁因為咁我哋店長度數好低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下我戴起身嘅感覺。呢個變色係有啲灰藍色嘅，灰藍色嘅效果啦。係咯，大家喺前面可以望一望嘅。咁佢呢個鏡片變完色之後咧，有啲紫色啦，即係已經擺耐咗啲啦。依家係有啲灰紫色咁嘅感覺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國產嘅萬新變色。咁依家我哋再睇下我依家自己戴緊呢一副啦。呢一副係尼康嘅變色。我哋可以都係擺呢個燈呢度照一照啦。OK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都係基本上就好似我哋出街咁啦，喺太陽底下大概10零秒啦，應該話30秒之內咧，正常都會變色嘅。只要你係有太陽嘅情況下，咁佢係變色就會逐漸根據呢個紫外線嘅強弱去變深色嘅。咁呢副咧係我平時日常戴得比較多嘅，呢個係尼康嘅變色嘅。我揀嘅係變灰色，但唔知點解我成日有時戴起身咧又覺得好似有啲茶色咁嘅感覺。大家覺唔覺？呢個就係尼康嘅變色鏡片嘅效果啦。咁其實日常嚟講咧，戴住佢喺室外嘅嗰種遮陽效果係幾好嘅。OK， 呢副就係尼康嘅變色啦。咁我哋再睇一副蔡司嘅，呢個顧客配嘅蔡司鏡片啦。蔡司嘅變色依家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做咗一個升級之後咧，佢依家變色一般都係變得比較快，同埋變得嘅色比佢原來嗰個變灰咧會再深啲嘅。所以依家蔡司嘅變色，大家去配嘅時候係可以揀變深灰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都係大概10幾20秒啦，個顏色就可以變到好深啦。我哋睇下呢副，係啦，呢副就係蔡司嘅變深灰。咁我哋睇起身好似透光都 OK 嘅。咁我戴起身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佢變嘅色同嗰個，我覺得同尼康係有啲似，同日本呢個尼康嘅變色係有啲似，變到嘅深度都係 OK 嘅，同埋我戴起身發覺蔡司嘅舒適度都係幾好，透光度各方面。咁再俾大家睇一睇我依家戴緊呢副啦，係呢副 Ray-Ban 嘅鏡框。咁我呢個 Ray-Ban 嘅鏡框用嘅就係伊士路，法國伊士路嘅全視線變色。咁我哋睇下伊士路嘅變色效果係點樣啦，因為個框比較大，所以先照一半先啦。咁同樣啦，呢啲稍微好啲嘅變色咧，佢其實都係變得好快。你睇我呢度擺入去，大概都係20秒左右啦，就已經 OK 啦。好，咁我而家拎出嚟戴起身睇下先。咁依家我其實日常出街咧係戴呢一副比較多，我覺得可能因為黑色鏡框嘅原因啦，就會感覺好似呢個變色嘅效果係靚啲嘅。但係實際上其實都係因為變色鏡片咧，包括大家知道嘅全視線咧，其實都係法國伊士路呢個品牌，所以佢嘅變色係全球做得最好噶啦，變色效果係 OK 嘅。呢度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呢幾個變色啦。
然後如果大家對於鏡片啊有咩唔明白嘅咧，可以攞嚟問，即係可以喺視頻度問我嘅。大家對於配鏡有咩問題，包括變色啊、漸進又好啦，有咩方面嘅疑惑啦，都可以問我嘅。咁我嘅鋪頭就喺深圳嘅，如果大家有過嚟深圳配眼鏡咧，都可以過嚟揾我嘅。咁價錢係絕對優惠嘅。好啦，今日視頻到呢度啦。